你好耐啦，你成日以为身体庞大，就走到亚晒街，有冇搞错？你丑唔丑噶？先有九阴白骨爪，吓杀我使怕你啊？我有九阳神功，唔使惊啊！嚟啊！哇！好在我隔得住，我知道你两个咧，不嬲武功都相当高强，但系学武之人绝不能哈哈霸霸噶嘛。呢家嘢最紧要咧就攞嚟强身健体。冇错，今日我哋咧好荣幸请一个中华武学呢个海外研究院嘅院长李师傅同埋嗰班高足咧，就嚟表演咩叫武术啦。嗱，学下嘢啦，佢好细个噶咋，既然系咁，即刻睇下佢哋一班非常之犀利嘅精英先，即刻睇睇。非常高兴啊，就是请到嚟嘅咧，就是中华武学海外研究院的全国主席李志伟先生嘅。李师傅你好，李师傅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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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谢你上到嚟我接受我哋访问啊。咁啊，李师傅啊，其实咧我想问一下咧，其实你哋嘅学院咧成立咗几耐咁样啊？年嘅历史啦已经。咁啊六年啦，哇，相当之悠久啊。咁啊，其实咧即系呢个中华海外国术研究院咧，其实主要嚟讲咧系即系香港嚟嘅学生多啊，中国或者系西方人士比较多啲咧。系西方人士比较多啲，呢个系加拿大，因为一个多元文化嘅社会，会有唔同種族嘅人士喺度。咁其實咧，即係我又想問下你啊，李師傅。咁其實咧，除咗中國之外啦，咁我知道咧，譬如話日本啊、韓國啊等等其他國家都有唔同嘅武術。其實中國嘅武術比較起上嚟咧，個分別喺邊度咧？中國武術同外國武術有一個好大嘅分別，最主要因為中國武術有一個好悠久嘅歷史喺裏邊。我哋講究嘅係天人合一，講究嘅係剛柔並重，講究嘅係中和之道。喺中國武術嚟講咧，我哋嘅訓練課程咧係由站桩開始，直至身體上嘅調整、心理上的修練，同埋力氣上的運化、氣血上的培養，加埋拳法、招數、兵器上的應用等等，直至到去到雙科、鐵打、中草藥，加埋我哋哲學上的思想嚟講，我哋包含咗有儒家的思想、佛家的修養同埋道家的精神，直至到有本身我哋完整一個整個系統喺度。咦，咁嘅意思咧，即係話中國武術咧係由入邊練到出邊嘅喎嚇。冇錯啦，好犀利。咁其實咧，我又想再一次問一下咧，即係嗱，中國以我所知啊，睇武學少少多啦，好多唔同門派。其實你哋學院咧，主要嚟講係教邊一門派嘅武術咧？我哋學院稍微特別一啲，我哋學院採咗好多種，有計埋有八種唔同門派嘅精華，就將整個課程咧就照咗人體生理嘅結構裏邊嘅解剖學同埋力學裏邊嚟到編排一個課程出嚟。所以我哋個學院裏邊咧係包含咗好多種唔同門派嘅拳法同埋锻炼嘅方法喺度。咁既然系咁咧，不如咁啊，事不宜迟，即刻咧就同大家介绍下嘅咧，就系你一班嘅高徒，睇下佢哋表演咧有几犀利啊嘛。好，多谢晒李师傅，唔该你过嚟呢边啦。好啦，李师傅，其实咧，呢两位小朋友年纪好细喎，佢哋年纪方面几大到咧？里面其中有一个就是5岁，一个就是6岁大的，他们锻炼的时间就是2年时间左右。现在练这一套就叫做匕首对单枪。匕首对单枪是中国武术里面一个基本的训练课程之一，也是我们中华武学海外研究院里面的儿童武术组训练课程。我们儿童武术组训练课程就包含了有精武体育馆的儿童训练课程和山东体育学院的儿童武术训练课程。哇，好犀利啊，俾掌声佢先。好，跟住落嚟咧，咦，4位壮汉加1位女士，表演啲咩啊？冇错，佢哋跟住表演嘅就系女子智慧术。智慧术喺中国武术里边好注重一个训练嘅方法，因为喺中国武术咧，除咗有拳套兵器嘅应用之外咧，亦都系有所谓我哋智慧嘅搏击嘅能力。如果你睇到咧，就是、女子智慧术。好勁！好啦，李師傅，唔該曬，再一次咧，多謝你接受我哋啊 Chin Radio 嘅訪問啦。好，咁啊呢個時間咧，送俾大家咧就一隻歌啊，即係緩和翻啲緊張氣氛先。鄭秀文嘅歌曲翻嚟咧，就有利時財經中環，一陣翻嚟見啦。